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上次介紹金英半山花園嘅樣板間咧，都係用咗一張圖紙同大家介紹嘅啫。咁今日咧，佢高標準125方嘅示範單位咧，終於都係面世咗啦。咁大家去跟住我嘅鏡頭，一齊去睇睇，都有邊啲高標準嘅細節呢？喺興中道咁樣嘅誠心地段，金英半山花園將接近1萬方嘅土地留俾咗園林同埋生活。咁依着半山嘅地勢，打造層層疊景，流水、綠植、庭院錯落分佈，一步一景。夏天有星空泳池，平時有休閒會客廳、兒童遊樂區、老人散步、細蚊仔玩樂、年輕人放鬆，都有專屬嘅空間，唔使遠離鬧市，亦都可以擁有安靜嘅樂兒。住喺金英半山花園咧，最方便嘅就係落樓就係有12萬平方米嘅萬象匯商圈啦。喺呢度乜嘢都有。唔使開車，唔使遠行，日常買餸有盒馬，朋友聚餐有火鍋、酸菜魚，各地特色菜。週末逛街睇電影，帶細蚊仔去遊樂園，一站式全部搞掂。從柴米油鹽到吃喝玩樂，真正將繁華將進日常生活入邊，方便又有品質。而且門口咧就有呢個永東巴士站，係專屬於金英業主嘅，由金英去到香港嗱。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度有好多個站點，你哋都可以自由去選擇嘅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有家門口正在興建嘅興中地鐵站，去到嗰度都係好方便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到咗7棟嘅示範單位啦，呢個125方嘅。咁入門呢，呢個櫃係送俾你嘅，同埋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呢度仲預留埋呢個冰箱位俾你嘅吓。咁通過呢個 L 型嘅廚房呢，大家可以睇到呢3件圖全部都係交標嚟嘅。同埋呢啲櫃啊，全部都係有做俾你嘅吓。咁通過呢個 L 型嘅廚房呢，就一直過嚟到我哋嘅餐廳啦。大家可以參考呢個裝修設計呢個島台呢。一方面呢係美觀啦，一方面大家坐喺呢度食飯呢個空間使用率都係好高嘅。咁值得一提嘅係呢度從入門到呢個啲成排櫃都係交標，都係贈送俾你嘅吓。所以點解講呢個今次佢嘅交標會咁高標準呢？大家實體去睇睇呢個樣板間就知㗎啦。仲有我哋嘅地板都係用到呢個全通鋪嘅瓷磚，咁樣視覺上咧係可以感覺到成個空間係好大嘅。包括咧我頭頂上咧都係無主燈嘅呢個設計，仲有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中央空調都係有贈送俾你嘅。咁通過呢個客廳咧嚟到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靠近我哋去睇睇啦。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呢，首先呢，佢嘅採光係非常 OK 嘅。咁而家係接近6點鐘啦，晏晝6點鐘都可以睇到陽光嘅，而且仲有270度嘅飄窗去採光嘅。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度嘅樓近佢係非常之闊嘅吓。仲有咧呢啲背景牆咧，全部都係交標送俾你嘅。通過客廳呢度咧就係另外2個臥室啦。呢度咧首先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呢個島台睇起身係非常之靚嘅，入邊咧就係淋浴區啦。跟住過嚟咧，呢度係一個兒童房嚟嘅。呢個兒童房咧，你都可以入嚟睇到，呢個衣櫃都係贈送俾你嘅，而且咧呢個兒童房都係連埋客廳嗰個中央空調嘅。咁過嚟我哋睇睇第3個房間啦。第3個房間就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。呢個飄窗都可以利用翻嘅，而且亦都有中央空調同埋呢個衣櫃嘅。咁通過今次嘅實體示範單位帶大家睇咗之後咧，呢次金英半山花園呢個裝修嘅 level 真係升級到最頂噶啦。呢啲交標大家都可以評論區係估一估大概幾多錢一方啦。咁我哋今期就傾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